想問剩低呢啲咧係平啲嘅價錢賣俾人，定係免費派俾人㗎？免費派俾老人家，哇，咁好好喎！張生，我哋晏晝食咩好啊？帶你去食好多餸任你揀嘅。喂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即係食 buffet係嘛？好，快啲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轉彎就到啦，近啦。估唔到呢度都有 buffet食啊！係啊，嚇，唔係食 buffet咩？兩餸飯？今日晏咗少少嚟咧，但係唔使排隊啦。呢度咧冇味精，原味道啊。好，我嗌先，要條魚啦，係咯，食埋咧。要個菜啊，要苦瓜呢個？排骨啦。排骨哦，好啦，排骨啦。哦，我哋哇，兩隻都係好， 18蚊。OK，好。係咪有嘢飲㗎？哇，仲有嘢呢啲飲。或者雪櫃嗰啲一支支嗰啲。呢度最好咧係可以堂食啊，坐低食喎。因為我哋屋企樓下嗰啲咧，全部咧都係買完之後外賣翻屋企嘅。嗱，如果外賣翻屋企咧，大家都知㗎啦，無論餸又好飯又好咧，俾佢焗完之後咧，其實真係冇咁好味㗎。喂，舒舒服服坐喺度食，你睇下我呢個兩餸飯40蚊咋。好，我自己本身咧好中意食苦瓜啦，係啊，食完之後甘甜埋個口。係啊。先苦後嗯，豆腐。好，再豆飯。等我食下咪薯仔先呢個。有啲黑椒味啊，呢個係黑椒排骨薯仔啊，黑椒排骨，呢個都好味喎。呢排骨咧好腍身喎，40蚊超抵啦嘛。我平時都會過嚟呢度食嘅，即係唔係餐餐出街食啊嘛。咁呢個48蚊，條魚當兩個餸。咁啊，呢間算係高質嘅，佢晏晝都冇位嘅，搭台嘅。呢間啲飯都熱辣辣。我屋企樓下嗰間咧，我上次買過一次之後咧，我冇再幫襯。做三餸飯咧，佢可以啲飯凍冰冰，即係你食飯啲餸好唔好味咧，其實嘅其次啦，你起碼啲飯要熱辣辣俾人睇。不過奶茶都幾好飲，都幾滑。淨係支奶茶出去買都12蚊啦，條魚街市15蚊嘅話要48，自己煮都唔得。之前夜晚啊，我爹哋媽咪咧翻工咧，咁成日翻收工都會買嗰啲三餸翻嚟屋企食嘅。所以三餸飯呢個係香港已經有幾廿年歷史㗎啦，唔係今時今日先有。佢哋咁俾心機去做三餸飯，我覺得真係唔錯。食得出佢唔係嗰啲預製菜，因為佢每日啲味道都會有少少變化。想問剩低呢啲咧係平啲嘅價錢賣俾人，定係免費派俾人㗎？免費派俾老人家，哇，咁好好喎！長沙灣嘅街坊咧真係有福利啊！你睇，又唔使嘥啦，唔使浪費。每日咧，佢哋都會晏晝食完之後咧，佢哋就唔做晚市嘅。咁剩翻嗰啲餸咧，就會啲老人家咧，每日大約派100零200個飯嘅。佢哋就話係有啲善長人咁咧，會捐錢俾佢哋去派俾啲老人家。係啦，其實每日都做緊善事，回饋緊社會嘅。所以呢間鋪頭我都覺得我係極力支持嘅。大家有機會經過就過嚟食下飯。咁啊，香港如果多啲呢啲鋪頭，多啲善心，咁啊，啲基層市民啊，啲老人家啊，就多啲福利啦，生活就好啲，多啲錢使係嘛？支持。